大家好，今日嚟同大家做下產品評測。今次要評測嘅產品係 Lycoa 一個好特別嘅產品，叫 Boa Baby。咁佢呢個係一個 Electronic Photography Boa 嚟嘅。咁中文直譯呢，就係電子式攝影用嘅吹風機。咁如果睇翻佢產品嘅網頁呢，佢呢個產品嘅目的係想取代原本用嚟吹走鏡頭上面塵埃嘅吹風球，即係好似我手上呢個揞起上嚟會吹風出嚟嘅吹風波波。呢個 Boa Baby 有幾個特點係吸引我買佢返嚟嘅。第一，當然係佢嘅電子式設計啦。咁佢係用電去推動一個高速嘅無刷摩打去產生風力去吹塵嘅。咁因為佢係用電呢，當然係比用手撳啲風出嚟咧係慳力好多嘅，咁用佢嚟大掃除咧，隻手就唔會咁攰。咁另外一個特點咧，就係佢呢個風力咧係可以達到70個 kilometer per hour 嘅。咁佢呢個70 kilometer per hour 嘅風速咧係聲稱咧係會大過傳統嘅吹風球嘅2倍嘅。咁如果係真嘅話咧，呢個 Boa Baby 應該係會比傳統嘅吹風球咧清潔得更加乾淨嘅。我喺稍後咧都會用實驗去證明下佢係咪會比手動嘅吹風球咧清潔得更加乾淨嘅。第三咧就係佢有一個過濾網嘅設計，個 Boa Baby 嘅吸氣位咧係有一塊 filter 喺度嘅，咁佢係會將吸入嘅空氣咧進行過濾。理論上咧吹出嚟嘅風係會比周圍嘅空氣更加乾淨嘅。如果用埋佢另外一個 CMOS 嘅 filter 咧，即係呢一個，咁 Lycoa 聲稱咧係更加可以去清理呢個 CMOS 嘅。咁啊，首先咧同大家做一個簡單嘅開箱，睇下裏邊係有啲咩先。咁可以見到咧，佢呢個包裝咧都幾靚嘅，咁啊都幾有心思嘅。咁啊咁樣拉出嚟咧，就可以見到佢盒中有盒啦。咁啊打開埋呢個盒，哇！就見到佢裏邊嘅說明書、啲產品介紹，有條 Type C 嘅充電線，同埋佢呢個 Lycoa Boa Baby 嘅本體。咁呢個 Boa Baby 咧就係咁啦。咁可以睇到咧，佢前面就有塊 filter 啦，可以拆到出嚟嘅 filter。撳實佢咧，佢又會吹風啦。咁啲風力咧都好似幾大下嘅，就咁用手去感受咧，啲風力都幾大下嘅。咁我就用呢個風速計咧，去試下佢嗰個風速係幾多先。可以見到咧，個 Boa Baby 咧用普通嘅 filter 咧，個風速係可以達到73個 kilometer per hour 嘅，咁都係合乎佢嘅描述咧，係有70 kilometer per hour 咁嘅風速嘅。咁我哋再試下一個手動吹氣波波嘅風速，究竟係可以去到幾多先？咁我差唔多撳到手軟啦。咁佢嘅最大風速咧都係24左右嘅。我另外再準備一個靚少少嘅吹氣波波啦。咁啊，再試下佢風速。咁啊，最大風速咧
都係26km/h 嘅。咁啊，代表呢個 Boa Baby 嘅吹塵效果咧係好過呢啲傳統嘅吹氣波波咧。咁我哋不如攞啲塵埃實測下，係咪真係有咁嘅吹塵效果先？好，我呢度咧就準備咗一個手機，咁我係用顯塵燈咧，就令到佢嘅塵咧就更加容易觀察到嘅。咁首先咧，我就會用 Boa Baby 咧去吹下上面嗰啲塵，睇下可以吹走幾多塵啦。咁吹咗一輪之後咧，就會發覺咧佢吹走咗一啲塵，但係咧仲有少少塵咧，呢啲附着力比較高嘅塵咧係未能夠吹走嘅。咁理論上咧，一個吹塵效果即係風速比較高嘅 Boa Baby 吹完之後咧，剩低嘅塵咧，手動嘅吹塵泵咧係應該吹唔走嘅。咁我哋就再試下揾一個普通嘅吹塵泵吹下先。嗱，咁啊，又再有幾粒俾呢個手動吹塵泵咧係吹走咗嘅。咁啊，試下吹下呢粒啊，用下 Boa Baby 睇下先。呢粒咧係吹唔走嘅，咁我就再用吹塵泵吹下先。咦，咁得意 Boa Baby 吹唔走嘅塵埃咧，一個手動嘅吹塵泵咧，竟然係可以吹得走喎！到底係咩回事咧？唔係話 Boa Baby 吹風嘅速度咧係高過呢啲手動嘅吹塵泵咩？我啱啱都用風速計去測量過，的確咧係 Boa Baby 吹出嚟嘅風速咧係大過手動嘅吹塵泵㗎。2 hours later，經過一番研究咧，終於發現個問題所在啦。用呢風速計咧去測吹塵泵咧，其實係對吹塵泵唔公平嘅，因為呢吹塵泵咧吹出嚟嘅風力咧係只係一瞬間嘅啫，永遠都係唔會帶到呢個風速計嘅扇葉咧去到吹塵泵嘅最高風速嘅。咁如果睇翻呢啲吹塵泵嘅網頁咧，可以見到咧，佢哋係唔會用風速去表達呢個吹塵泵嘅性能嘅，佢哋係會用一個最大壓力，即係 kPa 咧，去描述呢個吹塵泵嘅性能嘅。咁正好咧，我手上有一個壓力計，咁呢個壓力計咧係可以顯示呢個探頭所受到嘅壓力嘅。咁我哋一於用呢個壓力計咧去測量下 Lightcore 嘅 Boa Baby 產生嘅風壓，同埋呢啲傳統嘅手動泵產生到嘅風壓分別係幾多啦？咁咧，我而家個檔位咧就 set 咗去 kPa，咁呢個咧就係佢而家呢個壓力嘅讀數。咁當我開着個 Boa Baby 對住佢吹咧，可以見到咧，佢係去到2.0左右嘅讀數嘅。咁我喺度咧試下用一個 logging 嘅功能咧，讀取佢嘅最大數值。Boa Baby 咧係瞬間嘅最大壓力值咧係可以去到4個 kPa。咁我哋再試下呢個手動嘅吹氣泵啦。可以見到咧，呢個黑色嘅手動吹氣泵咧，佢嘅瞬間嘅壓力值咧，竟然係可以達到13個 kPa 嘅喎。我哋再試一次。
今次嘅壓力值呢，直頭去到19個 kPa。我哋試埋另外一種藍色嘅吹氣泵，可以見到藍色呢個吹氣泵呢，瞬間嘅壓力值呢都可以達到去11個 kPa。咁其實好明顯啦，Boa Baby 呢吹出嚟嘅風呢係一種好持續，但係壓力呢係好低嘅風嚟嘅。咁手動嘅吹氣泵呢，吹出嚟嘅風呢係一瞬間嘅啫，但係佢吹出嚟嘅壓力呢係大過 Boa Baby 嘅幾倍嘅，4個 kPa 對20個 kPa 爭有成5倍咁多嘅。咁啊，可以解釋到咧點解我用一個手動嘅吹氣泵去吹塵呢係有效過用 Boa Baby 去吹塵嘅。咁喺最後呢，我再嘗試下用呢個壓力探頭呢，配合呢個示波器，將 Boa Baby 同埋手動吹氣泵所產生嘅壓力呢，用示波器去視覺化。可以見到咧，呢一段就係 Boa Baby 產生嘅壓力啦。咁我再試下用手動嘅吹氣泵試下先。可以見到咧，高好多，但係時間短好多嘅呢個壓力咧，係由手動嘅吹風波咧去產生嘅。咁睇翻個壓力圖表咧，可以見到 Boa Baby 所產生嘅壓力咧，雖然個時間係好長，但係咧個壓力係非常之低嘅。咁呢啲手動嘅吹氣泵咧產生嘅壓力咧，只係一瞬間嘅啫，但係咧個壓力就非常之高。咁如果你要吹走啲塵咧，其實你撳呢個吹氣波嘅一瞬間咧，如果壓力係足夠咧，啲塵就已經係吹走咗㗎啦。並唔需要咧一個好持續嘅風壓咧先吹得走啲塵嘅。咁啊，解釋到點解呢啲手動嘅吹氣波咧喺實際嘅測試嗰度咧，吹塵嘅效果咧係好過呢個 Lycora 嘅 Boa Baby 嘅。好，今次嘅評測咧就去到呢度，咁啊好多謝大家嘅收睇啦。如果大家中意呢類型嘅評測咧，請留言俾 like， 最好咧就訂閱埋我嘅 channel， 咁我就更加有動力咧去拍呢啲評測嘅影片俾大家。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